太大。我哋已經入咗嚟呢個東京 Disney Sea 啦。第一件事咧就係買呢個 Disney Premier Access，即係 DPA。咁我哋第一個想玩嘅遊戲咧就係 Peter Pan，就好多 friend 都叫我一定要玩嘅 Peter Pan。咁我哋就揀咗11點半嗰個 time slot。今晚個煙卡就係喺呢個係呢個位，跟住咧呢度大街就係Souvenir 嘅地方。等乜嘢出邊嗰啲？吸取咗琴日嘅教訓啦，我哋要預早啲去，因為我今次係第一次嚟呢個迪士尼。佢哋排嗰啲巡遊咯，要喺個最靚嘅位度影啊嘛。呢度？係啊。我應捉。左定右啊，媽咪？それは大変だ。みんな。呢個搬去香港，你覺得呢個好睇啲？同埋咧呢個佢長好多喎，嗰個時間可以飛嚟飛去。同埋咧，佢坐住個船咧，咁樣行咧，長到幾刀啊！不過淨係坐喺個倉入邊，坐個平咁樣，真係好冇新意啊！呢個都再搶到，你玩唔玩多次？再我哋玩第二樣啦，玩嗰次就唔使再玩啦。我哋而家揾捉，我撚捉，定係我撚捉？使唔使去廁所？好啊，去廁所。先玩完呢個地心探險記，初都係好普通啫，初都係。但我同佢講，我話入邊咧係睇下地心啊，睇下熔岩啊，睇下地底嘅嘢，跟住咧就逼咗佢上去玩。其實都幾靚喎入邊，有啲假水晶啊、假鑽石啊咁啦。係咪就係呢架？係啊，就係呢架咯。頭先呢架喺呢度出嚟㗎嘛。係啊，你放翻俾人哋，你唔知我哋人哋知㗎啦，嚟過㗎啦佢哋。跟住突然之間有一下勁快喎，跟住咧我成個彈起。仲見到露天嘅，即係咧突然之間好黑，不停加速好黑，跟住然後有一下勁光就係衝落去嗰下。有影相區嗰版咧，我一定係咁樣。好唔好玩先呢個？呢個咧又係如果唔買 DPA 嘅話咧，就要大概140分鐘。我要睇下嗰架車點樣衝落嚟啊！就喺度啦，你快啲！嗱，下一間就到㗎啦。咁咯，都幾斜喎佢好似。45度，我以為佢流料，原來佢係堅嘅喎。佢仲要快啦！佢幾斜？我以為佢係咁樣落去啦，點知佢咁樣之後拱咗落去喎。你睇下佢有個弧度，佢有個弧度咧落去㗎，你留意下。咁樣拋落去。係啊，拋落去嘅真係斜㗎呢個。咁啊嚇到我成個彈起咗，直頭係彈起咗。你頭先係點啊？你示範下。你本來坐喺度，係你本來坐喺度。好驚啊！快啲走！呢個濃味啲咯，呢隻。嗱，呢個有冇辣過雞嗰個？哦，雞嗰個甜啲，一個叫做新口，一個叫金口。係喎，有分兩，喺分樓上樓下好過癮，因為我要坐樓上。我要坐樓上，我唔要坐樓下。好，我哋而家下一站食完飯，下一站去邊？請你食凍金。哎呀，黐線嘅凍死人你真係！請你食凍金。咪就睇下而家幾多度先？呢個旋轉木馬2層嘅喎，寄俾我架仔度啦。點解我哋咧帶晒暖包嚟咧？點解我哋日日都唔帶暖包出街嘅？聽日有機會要用暖包。哇！真係日日都唔帶暖包出嚟，就整下喺度喺度真係。哇！啲獎好靚啊！喂，得唔得啊？得啦。1、2、3，咁我係咪要？都好高嘅喎，唔係講笑，媽咪有啲驚驚地喎。
肥咗。我睇你會唔會中流彩啊？當時咦，隻有耳環又冇耳環嘅喎。如果可以向燈神許一個願望，我希望時間可以停留喺呢一刻。呢一刻大家都身體健康，有心有力去感受呢一個世界。希望可以延續呢一份簡單，發自內心嘅快樂同埋幸福。一下你送嚟。山頂嘅觀眾你哋好啊！好搞笑㗎，呢個係一個包嚟㗎，腸仔包咯，係嘛？有啲似開亞達斯啊！你估下，菜肉真係㗎？哦，gyoza係咪就係菜肉啊？菜肉包啊，糖嘅真係㗎？可唔可以笑住先？今日佢有個主，買咗一個爆谷，個爆谷係鹹味，都好靚啊個聖誕樹。媽咪去旅行就係不停 track 住佢喺邊啊，突然間喺呢度，好靚啊！嗰啲燈全部都好靚好靚，有大有細嘅聖誕樹啊！哇真係哇！救命啊！點算啊？靚到咁點算？哇！好靚啊！暫停下，暫停下，我影相呢度。嗱，就前面呢度，差唔多有鏡噶啦，差唔多啦，OK，stop。好啦，搖身一變，我已經買咗我哋嘅新帽啦。靚唔靚啊？呢頂帽好靚噶，白白地咁樣，跟住咧有個師奶咧就要同我買同一頂帽。女人購物就係開心。好啊，點啊？行得。我哋 book 咗7點幾買咗，再去玩 Toy Story。哇！呢度冇即刻，我本身戴頂冷帽，即刻暖晒都暖嘅。哇！而家呢個連個後尾枕係因為等佢先買咋。係咯，女人買嘢有100個原因。因為凍咯，真係凍咯，凍到手軟，同埋僵硬。同埋呢個咧冇咁浮誇嘛。哇，好靚喎！唔得，我哋影相，遮唔晒喎。我好中意遮到。你個頭大啊嘛！你望下，你遮到啫。你個頭大啊嘛！哇！我狂摸佢個頭，好煩啊你真係。然後後面啲人咧已經準備好睇煙花。我覺得戴完呢頂帽之後，我而家仲 OK，即係未需要攬頸巾嘅。唔得啦，我已經去到要攬埋頸巾啦。我哋手仲係冰涼㗎。依家咧就去。係咪喺度啊？我哋而家就逐間鋪頭去買嘢，買完嘢再玩 Toy Story，跟住出嚟睇煙花，啱好時間管理大師。咁咧買咗呢隻 Twinkle Bell， 好得意啊，識發光㗎。拜拜！哇！係咩咁？唔知啊，我第一次玩。
我贏咗！好，媽咪，我哋係時候要揭露聽日去邊。你快啲，你唔好喐住先啦。你等下垃圾先啦，儲咗成日嘅啲垃圾。好，嗱，你唔好行咁近先啦。啊，我哋要揭露。跳入廁所啊！揭露聽日去邊？好嗱，呢個就係聽日嘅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能問我意有？嗱，收版權，唱多個3句就計版權㗎啦。睇後邊先。哦，富士山。呢個富士山咧，近郊區喎，有熊出現嘅喎。本身咧我就諗住搭飛機過嚟嘅時候坐左手邊可以見到富士山，點知我哋嚟嗰日咧陰天喎，跟住我哋個 Airbnb 咧就已經有一個富士山喺度啦。係喎，跟住咧，你第一日咧就同我講佢話，你睇唔到富士山唔緊要啊，呢度都有得睇。我心諗，其實唔係唔緊要，因為睇到與睇唔到都好，我已經計劃咗係要去富士山，所以我哋聽日咧係要準時去到新宿，我哋搭車去富士山呢度。借個啊！我睇唔到都可以影低啊，睇下啲先。東京之旅第3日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其實剪呢一條片嘅時候已經係2026年嘅3月，但係睇返都仲係覺得好開心。多謝媽咪陪我由朝玩到晚，希望我哋都可以一直記得呢一份可愛又寶貴嘅回憶。想知道我哋去富士山嘅行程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撳埋隔離嘅鐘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